而家咧就嚟到佛羅倫斯嘅第二日啦。咁我哋第二日咧就唔會喺呢個佛羅倫斯度行㗎。咁我哋咧就會去另一個目的地比薩啦。咁就要睇下呢個比薩斜塔。佛羅倫斯去嗰個比薩咧都係1個鐘車程左右啦。咁如果有時間咧，我哋今日都會去埋五漁村。咁所有車飛咧，我哋都係即日買嘅，咁就冇預先買定啦。咁就睇下到時去唔去到五漁村啦。咁都建議大家早少少去車站度等位。咁我哋嗰時搭9:53嗰班車咧已經超級自動，係幾乎冇位坐啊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已經落咗車啦，都喺呢一個站落咧，只要行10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比薩斜塔噶啦。跟住我而家咧已經見到佢嘅真身啦，就係呢度啦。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咧？講到意大利最有代表性嘅地標，一定唔少得比薩斜塔。比薩斜塔最特別嘅地方，明明成座塔已經傾斜咗，但仍然都可以屹立幾百年，所以一直以嚟都吸引咗好多唔少嘅人過嚟朝聖。去到現場，幾乎所有人都喺度瘋狂影扶塔相，雖然有啲老土，但係我都忍唔住影翻2張相先好。咁我哋影完呢個比薩斜塔之後咧，就去食雪糕。嗰個天氣超好啊！咁我見到呢個係梨味嘅雪糕，好似好特別，所以就想試下。而家咧就買咗呢個雪糕食啦，試下先。咁我揀咗咧面頭就係呢個朱古力。佢入邊仲有朱古力水。而家試下梨味。超濃梨味，真係食到梨嘅味道啦，同埋係佢係有啲果粒喺入邊，好食啊 ！back 我哋而家咧就出發去下一站五漁村。咁我哋咧而家就已經上咗去五漁村車站嗰個火車啦。咁我哋就由比薩出發啦。咁可以講下頭先我哋喺佛羅倫斯去比薩時候嘅一啲情況啦，超級建議大家咧係要提早少少去嗰個車站啦，因為真係超爆多人，準時上車嘅基本上咧係可以係話冇位坐，所以咧就超級建議大家真係要早少少去到個車站度等位。咁而家咧我哋就會出發去五漁村噶啦。咁其實我哋都係比較晏出發啦。咁而家都已經係1點鐘，咁由比薩去呢一個五漁村咧都要差唔多搭成個半鐘車程啦。咁所以今次咧去五漁村淨係應該會主攻呢個2號村，去到之後咧就再影俾大家睇啦。我哋由比薩出發，搭火車去到 La Spezia Centrale， 之後再轉乘五漁村地區火車，大概10幾分鐘左右就可以去到第2村 Manarola。雖然中間係要轉車，但係整體交通嚟講都算方便簡單嘅，而且沿途仲會見到海景、山景，風景非常之靚啊！五漁村之中最受歡迎嘅一定係第2村，平時喺明信片就見得多，今次終於可以見到佢嘅真身啦！五顏六色嘅小屋喺懸崖邊，再配上海景，真係靚到癲啊！雖然呢個地方唔算大，但成個小鎮嘅氣氛就好悠閒好 chill。成個2村最出名嘅就一定係海邊觀景嘅餐廳，所以我哋都特登搖佢一早拎定位，坐喺呢個海邊一路吹風一路食嘢，就算咩都唔做，淨係望住呢個海都已經好足夠啦。好，咁我而家咧就終於嚟到呢個五漁村嘅第2村啦。咁我哋就揾咗間餐廳坐低食飯啦。我背後個景真係超級之靚咯。咁呢間餐廳咧就係一個懸崖邊嘅餐廳啦，超好坐，可以坐到呢個海岸位。呢間餐廳咧係一定要提早預約啦。咁我哋就係差唔多臨到達呢一個五漁村嗰個火車站之前咧，就已經係開始撳定飛啦，然後去排隊拎位嘅。咁我哋等嘅時候咧，開始拎已經要等成100幾張台啦。咁到我哋差唔多到呢一個2村嘅時候咧，就啱啱好可以入座啦。咁所以大家如果上嚟呢個懸崖邊嘅餐廳咧，一定係要去提早去拎位或者預約。呢一間餐廳啲嘢食咧，大致上都係一啲
Parma ham 啊、水果啊、麵包啊、水油芝士嘅一啲配搭。咁個味道嚟講呢，就講真好普通嘅，但係勝在個風景真係好夠靚。咁食完個 lunch 之後呢，我哋就要走啦，離開五漁村啦。你冇聽錯，我哋真係要走啦，因為五漁村距離佛羅倫斯實在太遠啦。我哋要就翻火車出去嘅時間，咁其實差唔多4點5點左右呢，我哋就要離開五漁村，正式翻去佛羅倫斯。我哋翻到去都差唔多成8、9點噶啦，都已經好晏。咁所以呢，我哋食完個 lunch 就真係要離開。其實都冇好認真咁樣行一行五漁村啦。如果下次有機會咧，我都好希望可以行晒咁多條村，同埋認真啲去睇下呢一度嘅風景。咁今次真係有一種走馬看花嘅感覺啊，因為真係完全唔夠時間嘅。極快速咁樣又再搭翻火車，準備翻佛羅倫斯啦。因為時間有限呢，所以我哋淨係喺2村嗰度咧食咗個 lunch，跟住就要好快咁樣趕翻車翻去佛羅倫斯啦。打咗一陣間卡，跟住等下時間買咗一個小小紀念品，咁就走咗啦。希望下次有機會咧再去睇多其他唔同嘅村。我哋就搭咗5點幾嘅火車，翻到去咧都成8點幾啦。頭先喺對面影完呢個人生世界咧，就見到呢一間牛肚包超多人幫襯，所以咧就坐喺度食啦。咁喺佛羅倫斯其中一個出名嘅美食咧，就係呢個牛肚包。咁我哋去完呢個五漁村之後咧，一出火車站咧就見到呢一間牛肚包，好似好多人幫襯，好似好好食咁。所以咧我哋就而家買咗嚟試下，睇下係咩味道啦。其實我係未食過牛肚，唔知好唔好食。咁佢個面頭呢個包咧，就好似嗰啲法包咁啦，係脆脆的法包。而家咬落去試下。豬肚雞。有冇食到？好，但係我覺得好硬。個包好硬。Good. Ciao, bye bye. Ciao。good 唔 good 啊咁？好似食咁大腸嘅感覺咯，唔係我哋中意食嘅嘢咯，因為佢係好似內臟包咁。哇係喎。係啊，唔係我哋中意食嘅嘢。試過就好了，打卡就完了。係喎，內臟味好重。